好，今日同大家嚟到呢個平恩苑，睇下我哋呢個準備交俾客嘅完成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就2房嘅，係啦。想睇下呢個入門嘅 L 櫃，係啦。咁好多客人都中意做 L 櫃，因為咁樣可以擺多啲好多嘢，係啦。咁一組大嘅櫃，咁呢個位係咁樣開。180度嘅，呢個都可以180度，就係攞開呢張台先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入去擺嘢啦，咁就可以擺到好多嘢，係啦。咁呢度係個客廳，咁呢個電視櫃，咁呢度全屋都係做護牆板嘅，呢度全屋都係護牆板，係啦。咁佢呢度客戶係揀咗係做咗全屋護牆板再做家私，咁我哋嘅套餐正常咧就係做咗家私之後先做護牆板，係啦，咁有少少分別嘅，咁梗係做晒全屋護牆板再做家私會好睇啲、靚啲啦，係啦，同埋實用啲。咁呢個細房有個床頭書台、水櫃，咁呢個櫃後邊咧係間牆嘅，點解咧？當時其實個門喺呢度到呢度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間咗個石屎牆之後，唔係間一個磚牆之後咧，再做呢個櫃嘅，咁會實淨啲同埋隔音。如果唔係咧，因為我知坊間好多人用木去做間嘅，咁咧就會好唔隔音。喺出邊咁敲咧，入邊好大聲。如果依家咁樣咧，即係如果呢個做木間咧，就算呢度有聲，呢度咧佢入邊都好大聲。用石間咧，用磚間咧就會隔音好好多，係啦。咁啊，全部都用3維暗膠嘅。咁呢個細房就係啦，咁啊有衣櫃、有吊櫃、有床、有書台、有書櫃，係啦。咁3門，咁呢度玻璃櫃就兩邊打得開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佢主人房，咁啊1.8米床。係啦，咁做個吊櫃，再衣櫃，咁咧入房呢度咧就開燈，係啦，咁床頭呢度咧就有個山燈，係啦，咁另外咧我哋仲會有呢個遙控嘅喺度，係啦，咁可以擺喺度，咁床頭呢度咧都有組燈嘅，係啦。床頭呢度都有組燈，有咗氣氛燈嘅。咁呢個就係床尾嘅燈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全部都護牆板嚟嘅。咁呢度咧就廚房同廁所，咁做一個玻璃門。係啦，咁呢個玻璃門。開翻，咁呢度係廚房啦，咁咧就會比較闊落。呢個擺雪櫃，呢個洗衣機。咁我都聽講好多咧，唔知係好多定係比較少類啦，就係話廚房見光個位就會黐磚，唔見光個位仲唔黐磚。好似啲櫃下邊、櫃上面啲櫃上面咁你個背板唔緊要啦，係咪？好多櫃下邊冇背板噶嘛。咁我哋咧背脊咧都係會黐晒磚嘅，即係簡單講。我呢度成個廚房咧都係鋪晒磚之後再做櫃嘅，就唔會話有櫃地方就唔鋪磚，係啦。咁咧就同埋我油漆都係唔理有冇櫃，我都會油埋油佢嘅，就唔會話有櫃地方唔油油。即係好似護牆板，我哋全部都做晒護牆板先做家私，唔會話即係如果你係揀另一批咧，就先會做咗家私先再做護牆板，嗰個比較少油嘅，係啦。呢度係我嘅廚房，咁呢度 U 型，咁好細好用，仲多咗呢組櫃，係啦，仲多咗呢組櫃喺度，咁又擺多咗嘢。咁介紹個廁所，咁呢度全屋個磚咧，係啦，咁都係用咗啲680x2嘅金車石嘅，係啦，咁咧咁一睇咧係有啲金閃嘅，係啦，啲閃靈靈嘅。咁入邊呢度咧都係用翻啲閃靈靈嘅，
牆身都係嘅，即係佢個廳到廚房到廁所牆身都係用同一磚，係啦。咁呢度做咗車石，呢度做一個鏡櫃，係啦。咁呢度做咗馬桶，咁都好闊路入嚟。咁呢度咧三文魚，咁有個浴瓶啦，咁企入去，係啦。咁呢有個蓮花頭，呢度閂埋個玻璃門，大緩衝啊都舒服，係咪？咁樣，咁啊好企理啦。跟住我哋咁樣出返嚟啦。係啦，好似因為有啲窿，好多客人會話啊，呢啲窿你哋會點樣？咁臨尾咧，我哋會有個叫美容貼嘅，同呢個板一模一樣嘅色，會黐落去嘅，令到你完全唔覺佢嘅，係啦。呢個就係全屋個護牆板，門牆櫃一體化嘅。咁唔知你中唔中意呢種設計啦？全屋護牆板全部同一個顏色，門牆櫃一體，即係由牆身顏色到門嘅顏色到櫃顏色都係一樣嘅。咁我現場睇真係幾舒服，幾好睇嘅。同埋睇翻我嘅收口咧，全部都係打晒膠嘅，係啦，都係幼嘅，都係幼身嘅打得，係啦。我睇翻，好，今日就介紹到呢度。咁我哋都係一口價一個家，包晒全屋所有嘢。包括燈啊、窗簾啊、全屋嘅新做來去水、新做電，全部嘅房門，有啲連埋大門，跟住連埋玻璃櫃，所有櫃、石台，所有嘢一個價錢包晒，係啦。希望你大家鍾意。